禮拜咧，我哋就嚟到 Royal Masonic，咁喺我身後邊咧就係佢哋嘅校服啦。咁其實而家呢一度咧，我就不斷轉圈啦，因為呢一度實在太大啦。咁其實咧呢一度咧就係佢哋嘅 main reception。Royal Masonic 咧，可能有啲人聽過，有啲人未聽過。聽過嘅人就知咧，其實佢就喺倫敦Watford 附近，即係倫敦嘅松路地鐵咧係到到嘅。咁即係話，如果你坐地鐵啦，可能喺 Baker Street， 即係福爾摩斯嗰個地鐵站啦，大概係9個字左右咧就會嚟到㗎啦。Royal Masonic 咧係一間女校嚟嘅，呢度就有3個 boarding house 咧，咁就一個就係 Junior 啦，咁佢哋其實由 Year 4啦，即係話大概8歲開始都已經可以寄宿㗎啦。咁另外跟住咧 all the way 咧就去到 Year 8，即係12歲啦。咁跟住咧佢哋嘅14同15歲，即係 Year 10 and 11咧，就會喺另外一個 boarding house。咁最後咧 Sixth Form 咧就會再喺一個比較大嘅 boarding house。咁不過因為呢一度咧其實係由1930幾年開始已經係一個女校啦，咁佢哋嘅教學觀念咧就係覺得以年紀去分配比較好啲。咁你問我咧，以年紀個分配咧個好處咧就係你可以根據嗰個年紀去同佢哋講，譬如話啦出街，咁可能如果你係俾一個 Sixth Form 去出倫敦啦，而你唔俾一個13歲出倫敦咧，佢覺得可能唔公平。咁不過因為大家呢個係年紀問題，所以唔俾你。咁呢一個以年紀去分嘅呢一個方式咧，亦都係令到啲女仔好清楚知道佢哋係要做啲乜嘢。呢一度有幾個特色嘅，咁譬如話啦，呢一度咧係有一個全應該最長嘅一個叫教學嘅走廊，佢大概咧如果你要行嘅話咧，由一個點去到第二個點咧，係一個啲直嘅走廊啦，係大概要15分鐘左右。咁裏邊咧就會有晒所有Year 9至到11嘅班房裏邊，Year 12同 Year 13咧係喺另外一個叫 Sixth Form Centre 咧係去做呢一個教學嘅。學校咧，我覺得比較佢嘅特色咧，就係佢真係可以幫到啲女仔，令到佢哋畢業嘅時候非常自信。譬如話啦，如果係喺每日嘅教學裏邊咧，佢哋而家咧就將嗰啲班房咧就慢慢係裝修緊，咁就令到佢哋咧係有一個 speaker 台啊。
就可以令佢哋發表要講。佢哋係好多細微嘅嘢係令到啲女仔好自信。如果大家係要考慮嚟呢間學校咧，有幾點啦。第一就係佢哋好近倫敦啦，唔好話因為近倫敦而唔考慮。其實咧呢一度咧係喺倫敦嘅郊外嚟嘅，咁所以咧就唔係話好似你去到 Oxford Street 嗰種咁繁榮。呢間學校如果行去地鐵站係行到嘅，大概如果我行嘅話，可能我行得快啲，大概10至15分鐘咧就有行到，而佢係一條小徑直落到去一個地鐵站。佢如果譬如話大家可能會翻香港翻得密少少啦，佢距離機場咧唔塞車嘅情況之下咧20分鐘。另一點啦就係咧好多時咧好多女校已經改變成男女校啦，咁不過呢一間咧就暫時都係冇嘅。原因就係佢哋背後 Royal Masonic Society 佢哋嗰個理念啊。佢哋呢一度咧就唔係租嘅地方，係佢哋自己 Royal Masonic， 即係佢哋個教學團體自己擁有嘅300公畝嘅土地。咁所以佢哋喺呢一個教學理念上面咧就比較強。我覺得最後一點咧就係、如果你係諗緊 BNO 移民而希望落腳一個點咧，我覺得呢一度咧係絕對可以考慮。第一，你係 Watford 開始都多香港人，同埋你叫做喺倫敦，咁即係話爹哋媽咪揾工亦都方便。如果譬如話你未清楚知道你會住邊啦，你可以考慮一下咧，就係喺呢一度寄宿，可能第一年寄宿之後咧，等你落咗腳嘅時候咧，再決定喺邊一度揾屋或者買屋，咁就最好。咁我今日就去到呢度啦。咁我今日真係多謝晒佢哋嘅同事，唔該晒你，拜拜。